在香港過聖誕能有多特別？聖誕節嚟香港過係特別有儀式感啦！大家咧睇下我嘅身後呢一個咧古蹟喎，但係以前咧原來100年前咧其實係監獄嚟㗎。1881咧就係建喺1880年代嘅，咁當年咧就係香港警察部隊一個水警嘅指揮中心嘅同駐地嚟㗎。9189號嘅炮啊，點整㗎？嚟到呢個1881公館咧，除咗有嘢行有打卡之外咧，仲有啲餐廳去食嘢嘅喎。無論係晏晝啊、下午茶啊、夜晚嚟咧，都應該帶到啲驚喜俾你㗎。第一間咧，我哋去食下呢個下午茶咧，就嚟呢個後院，全部咧都整得好精緻啊！嗱，呢一個咧就係麻辣小籠包啊，而家即刻試下先。酸酸辣啊，幾正！燕麥蝦多士，佢就少少魚子醬喺上面喎。哇！呢一個咧，我嚟做頭盤咧，真係超開胃。呢個咧就係個金魚餃啊，幾靚！嗱，呢個春風得意腸，呢個咧好考師傅嘅功架。到最後要食個蛋撻仔，哇，好得意喎！呢個流心蛋撻啊，哇！呢個有啲驚喜喎。呢一間咧由名廚主理嘅意大利扒房 Pelco， 佢就係隱藏咗喺1881上面咧嗰個尖尖個屋頂入邊啊！呢個咧就係周杰倫嚟香港開完演唱會之後啊嚟食嘅黑松露奶油意粉啊！一路睇住大廚喺你身邊咧為你做，一路食咧感覺上咧更加好食噶！哇，未食咧都好聞到好香咧個芝士味，連埋個黑松露味飄埋你個鼻度啊！好濃嗰個芝士味，超濃，好正喎啊！整下上去先啊！海膽船喎，呢個係我哋 Yuma 嘅一個 T 恤。好啊！呢啲係就係啲儀式感啊，係嘛？你估下我最中意食邊個？我諗咧，你哋未必估到啊。其實咧，我最中意食呢個啊，英式鬆餅，一定要咁做嘅，要搣開佢少少先 ，cream 咧搽到滿滿咁樣咧。就肥到爆燈，呢個就係 Billy 嘅獨家食法啦。靚到暈咧！呢個其實個擺設咧都幾靚。呢個蟹肉醬幾正。佢呢個係紅蝦，上面咧有啲海膽，跟住咧仲有一塊心形嘅葉㗎。請你食一啖先。呢一個咧佢話係一個咖喱田螺批嚟㗎，好可愛啊！臨尾咧用呢個芒果糯米飯布甸嚟完結咧，哇！真係一流。法官大人，我冤枉啊！呢一部分咧叫做 The Cell， 嗱呢度咧以前咧就係監房嚟㗎，而家咧就變咗一間威士忌酒吧啦。呢度咧仲保留咗一份原本嘅樣貌嘅，原來以前嘅犯人啊就喺呢度生活㗎啦。其他呢啲區域嘅監倉咧就改造成呢啲飲酒嘅小包廂啊，飲住杯威士忌，食住個雞翼，咁嚟坐監。啲人坐監坐得咁嘆㗎。出晒煙咁，好明顯係咖啡嚟㗎啦，係咪？哇，好濃喎呢杯嘢，我仲飲咗咁大啖添。聖誕節嚟一個小眾又復古嘅約會，係咪好浪漫呢？你聖誕節嚟香港又會唔會想嚟感受一下呢？下一集更精彩。